而家我哋騎緊駱駝，騎緊馬，環繞呢個卡拉庫里湖。伊宣，唉，伊宣，很辛苦啊！我真係好靚啊，係好靚。但係好多烏蠅。好多烏蠅，睇緊影下你哋影啦。佢哋喺我後邊，望唔望到佢哋？知望望啦，出現喺邊啊你？喺度啊！啊，影下你先，唔得見啊，都影唔到你哋啊！唉，自己行都冇咁辛苦啊！我發覺。本來頭先呢，我同卓賢兩個人騎一隻駱駝㗎，哇！行咗100米都頂唔順啦，我要落駝啊，因為好冇平衡力啊，咁所以呢，使唔使換隻？唉，無端整隻咁鬼細隻馬俾我。佢哋啊，嗰隻駱駝應該大力啲。Hello。係嘛？呢隻就係女仔駱駝，幾靚女，係嘛？幾靚女，得幾識擺 pose。出現，揮下手得唔得啊？我都認唔到，自己對鏡頭啦嚇。望望鏡頭啊！我而家影緊 video 啊！唉，熬死我啊！幾靚啲雪山。環繞一圈呢，原來要差唔多2個半鐘頭啊！哎呀，我哋而家都喺成3100米高嘅高山上邊嘅，所以呢透氣呢，唉，真係好靚啊！雪山。我哋有個馬主啊，好啦。馬主都冇得坐。如果同阿卓賢同卓賢調位，就馬主又有得坐啦。影到你啦，終於揾到你。係啊，係啊 ，say hello 啦。你又好啦，騎呢隻駱駝，哇！我冇行錯水啊！阿馬仔翻埋位啊喂，唉，係啊。駱駝高你幾倍？係啊，嗱，佢哋而家喺我前邊啦，我佢咧駱駝尾巴咧，駱駝。